珠海新增咗一個打卡網紅點，據說啦，呢一個網紅打卡點啦，係成個珠海最大最靚嘅一個沙灘喎。你哋知唔知喺邊度啊？Hello， 大家好，歡迎嚟到百佳節頻道，我係咩啫？我係阿蓮。今日同大家分享一個珠海琴日先至開放嘅一個網紅打卡點。呢一個沙灘嘅話呢，就話啦係成個珠海最大嘅一個沙灘，真係最大嘅。係。咁呢一個沙灘喺邊度呢？環島南路。環島南路喺邊度啊？係珠海橫琴嘅呢度旁邊啊！如果你珠海橫琴其實亦即係喺我哋嘅長隆往前少少就係噶啦。係。咁我哋嘅導航嘅話，大家可能係有可能會導錯，所以嘅話呢，如果想知道詳細嘅定位嘅話，一定要記得訂閱翻我哋嘅頻道。然之後呢，我會將詳細嘅定位 send 俾你哋。咁講翻呢一個沙灘嘅話呢，我相信大家嘅話，特別係每年嘅夏天嘅時候呢，係非常非常之向往呢啲，哇！去海邊吹下海風啦，跟住去露下營啦，去燒烤啦，咁樣啦，係咪啊？講到燒烤，阿蓮係最中意噶啦，可以食啊嘛，係咪啊？所以嘅話呢，呢一個網紅打卡點一開放咗之後嘅話呢，就非常非常之多朋友過嚟啦。係啦，特別係下午陣時嘅話呢，非常之多。而家啲路上面已經停滿晒車啦，係非常之多人過嚟打卡。但係呢，今日我哋嚟個時間係有少少早啊。所以嘅話，我建議各位朋友過嚟嘅話呢，最好嘅話呢，就係每日下晝嘅4點零鐘咁樣先至過嚟。因為周邊係啱開發嘅，所以嘅話基本上係冇咩遮擋，係啦。所以同時嘅話呢，亦都要做好咩啊？防曬。冇錯啦，要做好防曬啊！真係好恐怖，我啱先落去10零分鐘上到嚟，即時黑咗幾個度。防曬。第二個係要做好咩啊？帶夠水。如果唔係嘅話，頸渴到不得了啊！咁我哋而家係阿蓮呢，就係唔怕曬黑嘅，天生白嘅，但係我就好驚嘅。所以如果你哋係驚曬黑嘅話，一定要搽晒防曬，帶埋晒遮，帶埋晒帽，帶埋晒水，帶埋晒帳篷，咁先至得噶啦。係啦，係嘛？咁我哋而家事不宜遲，即時行落沙灘嗰度，俾大家望下呢一個沙灘究竟有幾靚仔，好唔好？好。哇！呢個環境，呢個藍天白雲真係靚爆鏡吓。係。大家知唔知邊度？呢度係橫琴。橫琴。呢個呢就係琴日先至開放，你睇下成個大海，而且呢一個海嘅話呢，佢係而家目前嚟講成個珠海最大嘅一個沙灘，冇之一係最大嘅沙灘。不過呢，因為佢係琴日即係今日嚇，今日先至正式開放嘅，所以嘅話呢，佢即係其實就未開發到咁靚。係啦。沙灘上面嘅話係會有比較多嘅垃圾，咁如果話大家想要過嚟呢度玩嘅話呢，就自己要帶好嗰啲裝備啦。首先嘅話係啦，成身要搽晒防曬，如果唔係嘅話，聽日翻去一定會黑翻幾個度。然之後呢，要帶埋帳篷啦，帶埋水啦。你睇下呢度啲水，其實呢度啲水都幾清下嘅喎，你睇下。呢度啲水，不過呢，佢目前嘅話都係建議唔好落。即係唔好去落去游水咯，係咪啊？你睇下啲浪好大好大力，我哋嘅攝影師將個鏡頭再放大啲，呢啲海浪聲嚇，叭叭聲咁，你夠唔夠膽落去游下？其實我唔識游泳，但我中意睇水，中意睇水啊！但係咧海邊咧最近係漲潮嗰陣時咧，佢嘅水會升嘅哦，係啊，可能退潮。哇！真係成個海域嘅話係好靚，真係沿住呢一條環島南路過翻去嘅話係非常之靚仔嘅，非常之舒服。你睇下而家都有好多朋友啦，會過到嚟玩下呢度水啦，同埋嚟我哋嘅攝影師俾翻個鏡頭，我哋再轉翻個左邊少少，係啦，嗰度咧都有啲朋友喺度搭住帳篷喺呢度。係咯。如果你話唔怕熱嘅話呢，其實呢個時間你可以過嚟睇下。
嗱呢度就係山邊啦，係嘛？但係佢上正確時間係咧晏啲先過嚟，或者4點、係3點鐘嗰陣時啊，過嚟冇錯啦，一係咧就早上，係啦，係啊，但係早上過嚟嘅話就應該就冇咁好玩。嗯，如果你早上係再晏少少啊，因為而家係2下點晝嘅2點鐘，去到下晝再去到5點鐘咁上下嘅話咧，就差唔多噶啦，係啦。就會舒服好舒服好多。多，冇咁曬啊！因為而家呢個時候咧，太陽著就係頂上，所以好曬嘅。真係喺頭頂上面，你睇到係好靚，同埋咧呢度有個山喺呢度啦，邊邊嗰度啦，同埋咧我哋啱先泊車嗰個位置啦，嗰度其實係有一片草坪嘅。咁如果你話唔想喺呢度搭嗰個帳篷嘅話咧，可以喺我哋啱先停車位嗰度嗰一個位置啦。一陣俾個空鏡頭大家去望翻一下嚇。然之後嗰個位置咧鋪一啲墊啦，然之後可以喺嗰度玩一下，跟住咧就過翻嚟呢一邊再喺呢度。其實喺呢度係可以燒烤嘅。係啊，如果你準備嚟，一定要帶上啲裝備啦，哦，因為啲裝備要齊全，呢度玩會好舒服嘅。呢度舒服係真係好舒服嘅，就係一個字，好熱，好鬼死熱，唔係講笑，真係好鬼死熱，真係啊！不過冇辦法，真係為咗去同大家嚟去俾啲介紹啲靚嘅地方俾大家嚟去露下營，去玩下水，去望下海，係啦，個心情都靚仔唔少，係咪啊？好似阿蓮咁啦，今日本嚟心情唔係好靚仔，一望翻過去，哇，成個人精神晒，超舒服啊！好舒服，呢個風係真係啊！不過就係真係熱咗啲啊！係啊，我哋再去嗰邊行一行睇下。如果你哋屋企有小朋友嘅話，可以帶嚟呢度。下晝5點鐘咧，有嗰啲蟹啊，會可以係挖啲蟹，有啲細細嗰啲蟹。其實一般都係家庭嚟呢度會多啲。哦，係咪啊？係啊，係啊，係啊！但係咧就真係要一定要記得搽好防曬。係啦。如果唔係嘅話，真係會甩一層皮，係咪啊？聽日我應該叫你黑妹啦。冇，我要遮，係咪應該叫你黑妹先至啱嘅？係咪啊？係啊。但係咧，佢真係啱開發嘅，所以我啱開放嘅，所以嘅話佢整體嚟講嘅話咧就環境即係衞生啊，就唔係十分之到位啊。係啱開放。係啊，而且嘅話你可能去方便嘅話，真係唔係十分之方便。係啦。即係你要去到去個洗手間啊，或者咁樣嘅話咧，真係只可以就地解決啦。係啦。係咪啊？啊！你睇下幾多細蚊仔喺度玩？係啊！我聽講琴日下晝嗰陣時咧，嗰啲蟹啊全部跑晒上嚟喎。係啊！我今日嚟早咗啦。如果唔係嘅話，可以捉一桶翻去啊！一桶麻包袋都俾你可以捉到幾袋添啊！真係。係啊！今晚有蟹食㗎啦。哇！呢個老細真係遮都唔擔。係啦。帽又唔戴。好晒㗎真係。其實佢啲水，佢因為咧佢呢度係有好多水啊，係喺山上邊流落嚟㗎。你睇到嘛？個山邊嗰度係啊，都好多流落嚟㗎。佢唔係海裏邊水，嗱呢度啲水啦，全部係山邊流落嚟嘅，係咪啊？你睇下啲細蚊仔玩到幾嗨啊！真係，係嘛？哇！我哋今日穿錯鞋啦。其實平時咧有準備一對拖鞋會好啲咯。一定要着拖鞋，一定要着拖鞋。同埋咧，如果晏少少嘅話咧，其實都可以着住泳衣嚟去稍微游一游咧，睇人哋都着住泳衣嚟游噶啦，係咪啊？係啦，但係咧，我冇呢啲勇氣咯，我驚會甩皮。唔怕嘅，我捉住你嘅。嚇！我甩皮，你點捉住我啊？我又唔係俾水拉走，係咪啊？我哋再過去嗰邊行一行。好啊，我哋再過去睇下呢個大海啊。其實珠海咧就係佢嘅海為主，非常之舒服。特別你如果係心情煩嗰時咧，過嚟呢度睇睇海啦。好。好似你今日咁係咪？你有冇失戀過啊？都冇戀，何嚟失戀咧？你係咪介紹個男朋友我識？唔係講笑喎，呢度真係非常之適合拍拖嘅喎，係咪啊？你係咪今晚準備帶個男朋友過嚟？今晚我帶你過嚟啦。冇，我冇呢啲喜好嘅，同個女嘅過嚟有乜意思啫？我哋嘅攝影師可以將佢條女帶過嚟。真係好靚！但哇，海鷗啊！你睇下海鷗啊！海鷗啊！鏡頭睇睇。嚟鏡頭放過去。睇唔睇到啊？睇唔到啊！咁大隻海鷗，你係咪想將佢攞嚟煲湯啊？好啊！今晚黑就攞嚟煲湯。真係好靚！哇！啲風而家吹住啲風係好舒服嘅，係咪啊？哇！唔好講啦！如果想要過嚟玩個朋友嘅話咧，喺評論區話俾我知，加我 WhatsApp 或者 WeChat 都冇問題嚇。
上邊嘅話咧係會有翻電話嘅。呢一個位置喺邊度咧？就喺橫琴嘅橫琴南外橫叫做南外橫係咪啊？嗰個名好拗口啊！真係，我哋揸住車嚟。可以私信我哋，啊我哋發定位俾你。係啦，之後咧定位佢可以導航到珠海長隆，其實非常之近珠海長隆噶啦。其實就係珠海長隆入翻嚟少少嘅啫，5分鐘就到噶啦，好唔好？真係呢個好舒服，真係好舒服，過嚟玩下。最嬲尾嘅話，始終都係要提醒一下大家，做足晒防曬功夫，係啦。我哋下期再介紹啲靚嘢俾大家啦，好唔好？今期就是但咁睇下得啦，好啦，好嘛？拜拜。好，拜拜，拜拜。